Hi， 我係林德榮。就好似其他 Proton Persona 車主咁，我知道佢唔係好大西。當架車完全冇油嗰陣，只要跳換90 ringgit，佢就可以行757公里咁遠。而家我架車有咁多油，我話你知佢究竟可以行幾遠啦 ？Let's go！ Proton Persona 咪好咯，加埋啲咁嘅車，你睇壞晒咗，正翻子。早晨，我係林導。風雨裏追趕。你係嘛？嗰啲多窿啊？Saya Radio DJ lah, My FM. Jack Lim, Lam Tak Wing. You dengar Era FM 啊？我之所以中意我嘅 Proton Persona， 係因為佢可以令我慳翻好多。有錢啊，令我嘅生活。媽咪同我學咗去怡寶食河粉啊，即刻去買啦！令我嘅生活增加唔少嘅驚喜啊！如果你都想增加更加多嘅驚喜，今日就嚟試揸 Proton Persona 啦！阿玲，快啲嚟幫手攞 bag 啦！我保證你都好似我咁高興噶。呀，大玲，嚟啦，不如去便利食辣沙啦！